同大家介紹我自己個人嘅背景。咁小女咧其實就已經有3個小朋友，咁大嗰個已經2月份就15歲，咁仲有個2仔就小6，3仔就小4。咁所以咧，其實我喺營養呢一個範疇咧修讀咗都將近10年時間。咁漢本瑞呢一個健康大使係點樣嚟嘅咧？就話説喺中國無錫研發農場開始出漢本瑞系列嘅時候，咁Amway 公司即係亦都係中心啦，就挑選咗一部分對於營養比較熱誠嘅，即係可能部分嘅朋友，咁就上咗去廣州做咗一個高階版嘅培訓，就係針對中草本同埋中醫點樣去配合我哋嘅營養去做咗一個咁嘅課程。之後咧就開始有冇朋友係做過之前有Amway 公司出嘅叫做 AI 中醫檢查？有冇朋友做過？係啦，好少部分朋友做過。咁嗰部分咧，亦都係轉頭我都會有根據嗰個AI 嗰個報告去同大家去講解。咁最主要今日講解嘅內容係咩咧？首先同大家去分析翻我哋有冇朋友係都比較偏向睇中醫㗎？係啦。咁我相信好多朋友俾可能呢個話題去吸引啦，可能都會睇中醫，但係會唔會都有試過話我咩體質啊？都有喎，係咪？咁會唔會可能以前講緊可能10年8年前，同我哋依家呢一刻係咪都會有唔同㗎？係啦，即係點解會咁樣嘅咧？有啲人話體質唔係先天嘅咩？有少部分，譬如可能我哋細個食荔枝，阿媽成日都叫我唔好食咁多荔枝啊，唔好食咁多龍眼啊，一食就上火喉嚨痛啊，咁呢啲都有原因嘅。咁可能本身都比較偏向於濕熱啊，或者係一個陰虛嘅情況，即係身體本身係有呢個偏向，但係會唔會變㗎？都會㗎喎，可能到我哋慢慢識得自己去大個啦，飲食調理啦，會唔會依家可能食兩粒龍眼或者荔枝就會喉嚨痛啊？可能未必咁容易嘅。咁所以咧，一路都會去有一個叫做轉變啦。咁其實中醫嘅9種嘅體質，其實以前咧就好少咁樣去即係去一個範疇。咁去到幾時咧？去到咗09年，咁我哋有一個叫做黃芪嘅國師，即係嗰個我哋中醫嘅一個院士。咁佢就為咗方便我哋去區分我哋自己，同埋去點樣去照顧我哋啲屋企人，因為每個人個對象佢嗰個身體狀況都唔同，咁所以咧就編咗呢種9種嘅形態出嚟，去俾我哋自己去認識，係啦。咁然後配對點樣去飲食，或者我哋日常嘅生活上面有啲咩細節需要注意嘅咧？咁所以就由09年開始就會有9種唔同嘅呢個體質。咁我哋轉頭都會詳細少少咁去分享翻，究竟自己可能根據翻我嘅表述，先做一個初步嘅一個了解。咁至於詳細嘅，我想做翻份詳細嘅報告，可能要睇翻利診啦、望聞問切㗎啦。咁之後去到最尾，我都會介紹翻大家有啲咩途徑可以做到，除咗自己去睇中醫之外嘅方法。OK。咁好啦，咁其實喺我哋身體嘅5臟6腑入邊咧，咁我哋成日都講啦，氣啊、血啦、我哋嘅津液啦，其實津液係咩意思咧？即係譬如我哋嘅口水啦。我哋係咪都要滋潤翻我哋嘅身體啊？咁所以其實就係有氣血津呢3個方面咧，一路相互去作用翻。亦都好多嘅時候咧，我哋頭先話齋有先天嘅，亦都有後天。你個飲食習慣、你嘅生活習慣、你長期一啲好嘅習慣或者唔好嘅習慣，都會令到你會有一個轉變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5臟6腑嘅一個相互嘅。叫做作用，會令到你唔同嘅時間會有唔同嘅反應。咁所以咧，我哋最緊要就係咩咧？有冇聽過好多朋友一見到做個報告，或者你中醫話俾你聽，哇！你係平和體質，哇！跳到彈起，點解咁開心咧？因為平和體質係講緊我哋趨向咗一種比較平衡，亦都係身體嘅狀態相對嚟講係容易啲去調理。亦都係相對保健狀態係比較穩陣少少，咁唔代表我哋一見到個平和狀態就一定唔使注意，唔係嘅，係只不過如果我哋嘅身體入邊嘅5臟腑嘅環境相對健康，
就唔代表你可以一勞永逸，你日日都唔瞓覺又唔飲水。我見到我平和體質之後咧，我就日日去喺條街度係咁吸嗰啲尾氣，唔係咁嘅意思。咁只不過咧，相對嚟講，可能個身體望上去比較勻循少少，然後咧佢個身體嘅代謝，你嗰個狀態望上去，相對留意翻我講就係相對都係比較平衡啲嘅，就係咁嘅意思。咁然後可能瞓覺啊、胃口啊，或者係你嗰個氣血各方面望上去係容易啲去處理咁解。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就係以下落嚟嘅呢8種，我哋都想將佢調成為呢個叫做平和體質。咁所以咧就俾咗一個參考值大家先。咁好啦，如果第一種就係咩咧？我哋成日都講嘅氣虛嘅體質係咩意思咧？就係成日都覺得自己好攰嘅，即係要爭氣去唞嘅，即係成日要好似好攰咁樣要吸大力嘅氣嘅，就係好似呢度話齋啊，就一個好似唔夠力嗰架車，即係好似我哋嘅嗰個 engine 演極都唔夠力嘅，咁一個係咁樣嘅情況。咁氣虛具體嘅表現係啲咩咧？就係話我哋成日都覺得個人係會偏凍少少，因為好似唔夠力，同埋成日都覺得啲內臟啊，即係可能好垂嘅感覺，即係有少少你會 feel 到有少少係壓抑嘅，即係我哋嘅胃啊，我哋嘅腸啊，好似硬係有一種好下墜嘅感覺，因為係其實氣虛意思即係咩咧？唔夠氣，咁你一路好似搬唔喐我個身體嗰個狀態，係啦，咁就有呢一種比較明顯嘅方法。咁然後咧，如果有朋友係特別男士，如果氣虛咧，會有一種狀態咧，好容易會令誤解就係咩？其實肩頸痛咧，以為話我拉傷啊，會唔會係我做重嘢拉痛咗？其實氣虛都容易有肩頸痛，瞓捩頸都容易有呢個肩頸痛。咁所以咧，如果喺我哋平時嘅日常嘅營養補充入邊去幫手咧，蛋白質粉就係蛋白質啦，就去提升我哋嗰個原動力啦。咁而最重要就係維他命 B， 就係快速啲嘅代謝。咁如果跟翻漢本水轉頭，我會詳細少少講，大家記一記邊一兩樣係幫到手，就係清潤同埋活熱。因為呢兩樣入邊咧，有我哋最重要嘅就係人參，長白山嘅人參最快提氣嘅。咁所以如果氣虛嘅朋友，大家對應翻，成日好容易攰、瞌眼瞓，就算我飲咗 XS 或者咖啡，我轉個頭好快就會謝嘅。咁呢種都係好容易有一個氣虛嘅一個表徵。咁第二樣咧就係陽虛。陽虛係咩情況偏多咧？就係偏年齡，呢個叫女士多少少嘅。點解咧？因為飲凍嘢，然後咧就可能係生咗小朋友冇坐好月，咁令至我哋嘅身體入邊咧個寒氣累積咗。特別上係又夜瞓又飲凍嘢又冇運動嘅女士係居多嘅。咁呢一個情況會偏向於乜嘢咧？偏向於成日都覺得好驚，特別係冬天着極衫都覺得好凍嘅情況下，呢一種咧就係比較典型嘅叫做陽虛嘅體質。咁然後咧，如果好似我哋平時女士，如果係我哋每個月嘅 M 期啦，如果係陽虛嘅朋友更慘，唔係淨係手凍腳凍咁簡單，係覺得成個人都好似喺度打冷震咁樣。就經常都要去請假，呢一種症狀就好容易去體驗到。咁所以咧，我以前咧都有少少呢一種症狀，因為點解？就算我唔係嗰個月經期，我一到冬天，我老公就最怕，因為永遠啲手腳都要攞去取暖嘅時候咧，佢係好慘嘅。咁所以當我知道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特登去做咗一啲調整啦。咁除咗我哋嘅頭先講基礎營養之外啦，邊一隻幫到手咧？就係我哋嘅薑黃甘草維他命 C 嘅飲品，因為呢個係快速去提升我哋嘅免疫系統。咁如果喺漢本瑞嘅角度咧，就係活燃同埋補身。咁頭先講咗活燃係有呢個轉頭講佢詳細嘅成分。咁活燃最主要就係咩？就係補氣養血。咁補身咧就係幫我哋行氣活血化瘀。咁所以呢一件事咧就幫到我哋身體一啲寒氣，幫佢驅趕出去，然後令到個人暖
係啦，咁就處理翻呢一個症狀咁樣。好，下一樣嘢咧就男士都未必逃避得到嘅就係咩咧？就叫做陰虛體質。我過去早幾個月去幫公司做呢個 AI 檢測嗰陣時咧，就睇咗好多嘅報告啦，一日由朝排到晚啦。咁就大部分咧喺香港人嘅男士嚟講咧，起碼佔半數。即嗱，當然唔係淨係陰虛咁嘅體質嘅，咁可能陰虛濕性啊，或者仲有其他嘅嘢，但係好多係排咗陰虛喺前面。點解咧？因為其實呢個陰虛嘅情況即係咩意思咧？陰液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身體嘅一啲滋養我哋血液啊、口水啊、津液嘅呢一啲情況唔夠，即係話大部分嘅男士都唔中意飲水，我唔知點解。咁我問親佢都話嚇，我飲茶嘅喎，或者我飲其他嘅叫飲品啦，但係好少男士都會飲得足夠水，呢一個係第一樣。第二樣係咩咧？係好旺火啊，即係壓力大啊嘛，我明嘅係啦。男士其實好少會表露自己嘅一啲叫做情義嘅壓力，你唔通喺屋企鬧仔鬧老婆，好少噶嘛係咪先？屈咗喺身邊，咁所以咧其實佢嗰個內火好盛。內火好盛，咁所以咧就一路都缺乏咗一啲滋養我哋身體嘅一啲陰液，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係如果按翻我哋身體入邊嘅補充，加多少少我哋嘅維他命 B 去加快我哋嘅代謝。第一樣，第二樣咧飲水一定要夠，真係㗎，男士都真係要飲夠多少少嘅水。如果唔係咧，其實個人真係會好敏陣嘅，係咪好燥敏嘅？咁第二樣就係咩咧？就係清潤飲。清潤飲就係會幫我哋去清翻我哋啲心火，係啦，肺嘅熱呢樣嘢都可以幫到手嘅。咁然後咧下邊咧就係痰濕。痰濕嘅佢個最主要嘅一樣嘅症狀就係咩咧？相對嚟講個人比較虛肥少少，有少少水腫，佢會比較脹卜卜。減重嘅朋友，如果佢係痰濕體質嘅咧，好難落，好難落。有冇朋友試過？唔好話自己啦，你身邊有朋友可能係50出頭或者50歲之後嘅女士，行極就算行啱個方法都好難落磅嘅。其實就係點解咧？其實就係呢一部分嘅朋友留意下，佢係咪屬於一個叫做痰濕嘅體質？呢一種痰濕嘅體質就係咩意思？就係話成日都即係硬係成日覺得個喉嚨啊，覺得個心肺部分好似成日有嘢棘住你係唔舒服。除咗呢一樣嘢之外，我哋身體入邊痰濕嘅症狀咩咧？等於我哋個水管入邊有一啲嘢積聚咗。咁我哋成日會停住咗，可能喺我哋血管或者喺我哋嘅咽喉呢啲係叫做管狀嘅地方，或者喺我哋身體可能係腸道都會有一啲叫做累積咗一啲嘢，類似於痰狀嘅物體。咁所以其實就係代謝通唔到，係啦。咁所以咧，去到咗可能係50-60歲或者係比較資深少少年青人嗰部分，如果真係佢個減重，因為好多可能去到咗嗰個年齡啦，可能有少少三高四高，想處理嗰個減重脂肪啊或者內臟脂肪嘅時候，減極都棘住咗唔落咧，就處理下佢嗰個痰濕嘅情況，就幫佢清下身體嘅呢啲痰積，可以令到佢快少少去處理咗呢個情況。咁好啦，咁作簡單啲，如果話係喺我哋呢一部分嘅年齡嘅朋友，其實點解容易會有呢個痰濕嘅體質咧？係咪會面對一個更年期啊？係啦，咁通常更年期咧，我哋身體荷爾蒙會有啲荷爾蒙嘅變化咧。其實可能有陣時咧，我哋會有啲運動又唔夠啦，然後又好大壓力啦。通常呢個又會個人會猛陣啲啦。咁所以有時候會有啲汗黏黏積積啊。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身體嘅代謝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如果係喺營養嘅角度嚟講，我哋要化痰去濕咧，其實就唔係淨係簡單去飲個去濕茶咁簡單。我哋要令到我哋身體嘅細胞去修復得到，令到我哋嘅代謝提升。有冇留意到我一路都強調個代謝問題啊？其實代謝就係處理我哋三高四高嘅一個好關鍵嘅因素嚟嘅。我哋之所以會有血壓啊、血脂啊、血糖、膽固醇，因為點解一叫四高咧？一膽固醇都變咗一個高啊嘛，咁就變咗呢四高嘅情況，就係因為我身體嘅代謝
出咗問題，就係我哋身體本身唔需要咁多嘢，我哋要排出體外，但係排唔到，咁所以咧就變咗我哋要維他命 B 去幫我哋提升代謝，調節翻我哋嘅情緒。而益生菌做咩咧？頭先有冇留意翻我哋講過嗰啲腸道嘅一啲累積啊，可能垃圾，我哋要令到我哋腸道乾淨啲，就係令到我哋益生菌落到去種多少少益菌。咁然後杏仁同埋薑黃絲喺我哋中草本嘅角度，頭先講咗薑黃係有一個叫做消炎、有抗菌，亦都有提升免疫力嘅功能。咁而杏仁咧，頭先都冇講杏仁嘅，但係點解呢度要杏仁咧？因為杏仁對我哋嘅抗糖係非常之有效。咁所以轉頭咧，留意翻呢一個咁樣嘅組合，點解對我哋如果痰濕一路虛肥、水腫、一路減重都減唔落嘅朋友，點解要咁大嘅幫助咧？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就會詳細少少講。好啦，濕熱體質呢個咧就係本人查咗個報告之後 ，hello 係我都好意外，原來自己都屬於呢個叫濕熱體質。後尾睇翻佢嘅介紹之後，我發覺其實都真係幾準。咁點解咧？依家我塊面咧就冇乜暗瘡啦，係咪？喺我真正調理之前咧，其實我個塊面咧係不定期唔同嘅位置係冇停過爆瘡嘅。咁後尾我先知道原來濕熱體質嘅朋友咧，其實有個外號就叫做暗瘡面，就係不停咁樣去堵塞。即係等於一個好似呢度話晒一個熱帶雨林咁樣，入邊係又濕又翳又焗又笠嘅。咁你諗下呢嘅咁嘅環境，佢點會唔爆發啦？係咪？咁所以就呢個濕熱嘅體質咧，就其實最難受就係咩咧？就係除咗爆瘡之外咧，成日都覺得個口好乾嘅。係啊，我而家講多嘅嘢嘅時候，都有少少容易喎一啲口乾嘅情況發生嘅。然後最重要就係咩咧？成日都覺得，如果我嗰段時間我做運動係做少咗嘅咧，嗰種疲倦嘅狀態係覺得成個人可以俾人打一身咁樣。我唔知有冇朋友類似咁嘅感受。咁然後咧就係容易會有女士有婦科嘅疾病。其實就想像到嗰個環境，就係因為你又濕又翳又熱，咁咪會容易多女士嘅我哋俗稱譬如女士婦科嘅疾病。咁都係呢一種叫做濕熱嘅體質，咁所以後尾我睇翻佢介紹之後，發覺原來中晒咁樣咯，咁所以就針對翻依家咧清潤飲係我個 friend 嚟嘅，係啦，即係我隨時咧我都待定綠色呢啲就係清潤飲，除咗幫我去化痰止咳，即係潤翻喉嚨之外咧，其實我係要滋養翻我哋身體一啲叫做濕熱，要令到佢化解翻，其實就係咁嘅一個方式去處理。咁益生菌點解幫到手咧？其實益生菌同一樣嘢就係處理我哋其實女士嘅婦科疾病，益生菌係必須要幫手㗎，因為就係處理令到我哋嘅益菌去攻滅我哋嘅惡菌，令到我哋嘅腸道安全嘅情況之下咧，咁你冇咁多衰嘅菌，咁咪可以成個環境入邊去循環做得好少少，就係咁樣啦。好，下一 part 呢度咧就相對多少少係咩咧？血瘀嘅體質。如果按翻我哋睇翻嘅比例咧，可能係70%都係年齡偏大少少。無論係男士女士，呢個血瘀嘅情況其實係後生嘅女仔都有嘅喎。咩情況下咧？譬如月經有血塊，係啦，月經有血塊，或者係個量好少，或者係會好痛。其實呢啲都係血瘀嘅體質嚟嘅。咁有啲朋友成日都講話細個慢慢大咗，可能第時生咗小朋友就冇事㗎啦。我以前都聽阿媽咁講嘅，但係原來事實唔係。當你個身體嘅體質你一路你都冇處理佢嘅時候咧，就算我身邊有好多朋友，就算生完小朋友，佢都依然係會有血塊、會痛、會係唔舒服。咁所以其實血瘀嘅情況係咩？就係等於我哋身體入邊嗰啲叫做啲水撈咗啲泥沙咁樣，其實就會有嘢棘住佢，會結。有冇朋友試過做自然療法，做過二尖放血？係啦，做二尖放血有冇試過見到吉出嚟啲血係乳黑色？係啦，其實嗰啲就係血瘀嘅其中一種表現，
即係話你明顯其實平時我哋唔小心戒親手或者咩流出嚟，佢哋係鮮紅嘅血液嚟㗎嘛，正常呢啲咁嘅混著啊嘛。但係血瘀嘅朋友咧，經常整出嚟咧係會有瘀色、黑色或者係血液流通係唔暢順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三高四高嘅一啲比較典型會見到嘅一個狀態。同埋咧留意翻，如果係就算係咁我哋女仔搽唇膏就難搞啲啦。男士易睇嘅就係、如果你就算唔係食煙嘅朋友，你見到個唇色偏暗色嘅、黑、紫、暗色嘅，都會容易有呢個血瘀情況。同埋脷底後邊脷底呢個位置，如果多瘀青色嘅，都會留意翻會有少少血瘀。咁可能譬如真係會有血脂啊或者血壓高嘅情況，呢啲就要留心翻去睇一睇。咁所以咧呢度就係針對翻心腦血管嘅情況咧，咁大家都知魚油幫到手啦，我哋嘅奧米加3嘅不飽和脂肪酸啦，咁然後兩輪之 E 啦就係乳化細胞、乳化我哋嘅脂肪噶嘛，即係血管清道夫啦。咁而喺我哋嘅漢本瑞系列入邊就係補心，補心就係我哋嘅陳皮沙棘。呢一樣嘢可以幫到我哋去通瘀嘅，係啦。咁當歸就幫我哋補血啦。咁所以呢幾樣嘢就係都係一個配合嚟嘅。好啦，呢樣嘢咧就係 last 第二隻啦。咁氣鬱係咩意思咧？呢一樣嘢就係同肝直接相關㗎啦。咁好多個朋友咧，就算嗱呢個真係冇分特別係男士女士啦。其實因為肝鬱嘅情況令到氣鬱咧，其實就係喺我哋嘅肝臟嘅代謝入邊啦。如果係本身中意自己嬲自己，又話自己覺得有朋友覺得自己留意下，有朋友佢未必係好大脾氣，但係佢成日都自己怪自己嘅，又或者佢啲嘢自己收埋嘅。有一種叫做氣鬱嘅情況咧，就係成日好容易生悶氣，即係有個詞語叫咩話？叫做內耗，啱啦，就係叫內耗，即係成日都15又16，又咁又咁又唔係咁又唔係。咁呢一種情況會多係一種叫做性格偏向於內向少少嘅，因為佢好少嗱。如果嗰個叫咩咧？嗰度係爆咗出嚟，反而冇乜事喎。屈喺自己心入邊嗰下就傷好多啦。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身體有氣，但係因為你自己打自己，咁就亂咁撞啊！入邊啲氣亂咁撞，咁其實我哋嘅五臟六腑，我哋身體入邊血液又好，我哋嘅氣體都需要運暢係順暢噶嘛。咁所以氣鬱嘅情況一嬲，咁咪變咗自己撞自己咯。咁呢個情況咧係好傷肝，又或者換轉去解釋就係、可能本身就係因為個肝差，本身個肝臟嘅代謝唔好，或者佢本身保護得唔好，亦都會容易生鬱氣嘅一種情況。咁呢個咧就容易做咩咧？就係、都容易有一個種叫心悸，即係成日翳住唔舒服。呢樣嘢都留意翻。咁所以咧，討順翻條氣，萬事都係過眼雲煙嘅啫，係啦。咁所以咧，幫我哋做好少少個肝，就係 B 同埋預計嗰做翻一個護肝嘅動作，令到我哋成個人個肝臟代謝得好啲。咁就冇咁容易生悶氣啦，係啦，無謂同自己過唔去，有啲乜嘢嘭一聲過咗去算啦，就係咁樣。好，最後呢一種就係咩咧？呢一種咧就係過敏嘅體質，即係話其實大部分都係先天性嘅。咁好容易會有出世嘅小朋友啦，或者係我哋依家應該都有朋友係對某一樣嘢係過敏嘅。咁呢啲有啲係冇得醫㗎嘛，因為佢嗰種特質，你個身體可能嘅 DNA 缺乏咗，或者係某一啲情況你接觸咗，譬如掂到啲花生啊，食個花生或者掂到啲毛會過敏啊，咁呢啲大部分同先天體質有關。但係好多時候咧，後天會有啲乜嘢影響咧？就係多如譬如簡單啲就係話我哋可能壓力過大，我哋嘅成日都解決唔到一啲嘢去積住落嚟嘅情況下咧，就係頭先話齋又工作壓力啊、家庭壓力啊，或者係我哋又唔瞓覺啊，又唔食生菜又唔食生果啊呢啲，咁呢個情況下多咗咩咧？就令到自己嘅免疫系統冧，都會後天有一種叫做令到自己會多咗呢啲過敏嘅體質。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就係、簡單啲就係 B.C. 鈣鎂蛋白粉，再加咩咧？如果本身容易有氣管敏感啦，或者係一啲
呼吸啊容易喘啊唔舒服嘅，就多埋偶爾有一段時間補充下玉桂精華，就係令到我哋嘅呼吸系統會容易暢順啲。咁呢一個咧就係簡單少少去作一個叫做9大體質嘅一啲區分。咁至於想做一份詳細啲嘅報告咧，就去到最後話俾大家聽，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到一份比較詳細，然後都相對比較準確嘅一個報告。好 OK？ 係啦，咁我度暫時9大體質就講到呢度。咁好啦，咁頭先講咗9大體質，如果有朋友都對號入座，大概知道咗自己係啲乜嘢，或者想處理啲乜嘢狀態嘅情況下咧，咁其實漢本瑞點樣其實可以幫到手咧？佢個由來其實係因為中草本其實講緊幾千年嘅歷史，但係原來喺中國嘅中草本嘅呢個市場上邊，佢個份額係非常之低，得5%。咁但係可能依家譬如成日都聽到日本啊、韓國啊，甚至乎東南亞都成日都講中草本，但係其實上係用咗我哋中醫嘅一啲文化，佢哋嘅配方、我哋嘅漢方，然後喺別人嘅國家發揚光大。咁所以扭出來就中國政府就見到有呢一個徵狀之下咧，就同扭出來去合作，未來嘅一個叫做13-5嘅一個國策，就未來嘅呢個5年時間，以志在去為我哋嘅中草本去國際化、現代化、標準化，去做一個最重要嘅一個5年規劃。咁所以咧喺我哋嘅研發嘅過程入邊咧，我哋扭出來嘅團隊做咗啲乜嘢咧？就係用咗我哋嘅漢方，即係流傳咗中醫好多年嘅一啲漢方，加埋我哋嘅 AI 神農嘅系統，就係即係數據嘅科學，去一路做研發，用一啲最簡單、最方便、最符合到我哋依家日常需要嘅一啲方劑，去配合翻我哋去做呢個市場。因為如果好複雜，成日個個都沙煲罌罉咁樣煲咧，其實係冇乜人會願意去做，願意去食，願意去發展嘅。咁所以咧就係喺呢個需求之下，咁扭出來團隊咧就揾咗一班嘅科學家，佢哋全部都有中醫嘅背景，然後就研習咗一個叫做漢本瑞嘅團隊，就專門去針對課我哋嘅中草本系列，就係咁樣嚟嘅啦。咁所以咧佢個理念就係咩咧？就係中醫嘅理論，幾千年嘅理論，將佢現代化，然後將嗰個草本嘅養生將佢科學化。因為我哋都要去揾翻一啲原材料係安全嘅，我哋都要揾翻邊一啲係道地性嘅。譬如我哋嘅人參係長白山啦，咁好多時候大家都知，譬如係嗰個菊花，原來揾到佢個菊譜，即係嗰個圖譜啊，所有嘅 DNA 圖譜。原來喺杭州種出嚟嘅呢一個叫杭白菊，係對我哋身體最需求係最好嘅喎。咁所以全部都做科學去研究翻出嚟。咁而最重要就係咩咧？睇下佢出唔出到？嗱，呢度冇乜聲音，但係大家睇啲字。呢度就大概分零鐘嘅時間去講解翻喺我哋無錫嘅中草本研發中心。喺1934年，我哋卡魯雲邦咧就一路用扭出來就91年啦，用營養嘅角度去幫我哋處理亞健康嘅問題。但係喺講緊10年前喺呢個無錫，依家我哋都有Amway 香港都有一班嘅達標同事去咗依家當地就喺緊呢一個無錫嘅研發中心入邊去參觀。咁佢咧就最主要係做咩咧？就係做研發、篩選、科研，然後種子成個過程入邊嘅一啲做勘察，係啦。咁你大家留意翻，其實我哋嘅圖譜啦，係啦，我哋嗰個嚴選嘅程度啦，全部都係一條龍，由種子到成品都係我哋自己去檢測翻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全部都符合翻一啲行業入邊嘅最高標準，係啦。係啦，呢啲咧就全部就係我哋嘅種植入邊，係啦，呢個都係我哋嘅無錫農場。咁依家暫時嚟講，大家應該都知我哋全球唯一自設有機農場，我哋扭出來有4個啊嘛。咁未來嚟緊嘅第5個咧，就已經
知道咗喺我哋嘅成都將會開展第5個有機農場。咁依家做緊啲乜嘢咧？依家係做緊休耕，即係做緊一個叫做翻土啊、研究啊，去一路去檢測緊啲泥土嘅情況，去休耕，起碼都要3-5年時間去做翻一個由成個土壤嘅成個改造，去到去後邊即係種呢個植物嘅時候，咁之後公司都會去話翻俾我哋聽，我哋嘅進度如何。咁所以咧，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就開始去同大家去分析翻我哋漢本瑞嘅第一款。嗱，香港咧依家暫時嚟講咧，就有4款，係啦，多謝你啦，4款。咁其實中國內地出咗差唔多成10款㗎啦。咁但係點解會香港慢咗咁多咧？大家都知，因為呢個都涉及到一個叫做關口，因為都係中草本一啲叫做係藥食同源一啲原材料啊嘛，咁所以都要需要報關嘅時間。咁所以香港嚟到呢4款咧，咁我哋都要好好地認知下佢究竟點樣令到點解呢幾款嚟得特別快、特別有需求。咁我講解咗之後，大家就會明白㗎啦。咁第一款就係咩咧？就係頭先講嘅氣血調理相關。其實我哋身體入邊氣血陰陽平衡都係靠呢一樣嘢去為我哋係去守護嘅。咁所以喺我哋嘅清潤飲入邊咧，成日都講叫做益氣、清肺、清心。點解可以咁重要咧？因為我哋除咗我哋嘅人參係最快幫我哋嘅提升元氣之外咧，但係人參大家都知會燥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加咗咩咧？我哋有一個叫做人參茯苓百合湯，呢個已經過千年嘅歷史㗎啦。咁所以咧，我哋有呢一個去平衡咗之後咧，我哋可以提氣，但係可以潤燥，即係唔會上火。咁而最重要，點解成日都講就話，特別係香港呢個地方好需要清潤飲咧？因為我哋嘅氣候環境相對嚟講係咪比較濕冷，會容易積聚咗身體，會喉嚨唔舒服，會成日咳，會容易有呢個叫做咳嗽嘅情況發生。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叫做，所以香港第一款引入其實就係清潤飲，因為特別需要嘅有埋羅漢果同埋雪梨去幫我哋去開聲化痰止咳，係啦，就係、所以呢一個功能係非常之強大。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呢一個叫做咩咧？係睇翻我哋科研嘅數據，因為成日都講話，如果我哋自己煲都得啦，係咪？即係我哋攞嗰啲原材料翻嚟自己煲都得啦。但係點解做唔到呢樣嘢咧？首先，我哋嘅原材料我哋保證唔到，我哋去藥材鋪或者去嗰度執翻嚟，佢有冇重金屬，佢有冇呢一啲有毒嘅污染物等等。首先呢樣嘢我哋保證唔到，但係喺成個漢本瑞系列入邊咧，由頭到尾其實全部都過晒幾十道嘅工序去檢測。首先原材料安全先，呢個我哋嘅一個保障。第二樣就係咩咧？譬如如果我哋自己去煲，無論係人參又好，係呢個百合茯苓都好，我哋可唔可以攞得晒佢嘅有效成分咧？係攞唔晒。而最重要係咩？譬如我哋嘅人參，我哋最重要就係人參醋鹼，係要佢個有效成分。所以咧，我哋依家係呢5款係攞嚟做提取物，就係要佢需要嘅地方。嗰啲糟糠我哋唔要，譬如令到我哋身體會燥熱啊，一啲令到身體代謝減慢嘅地方，我哋全部都唔要。咁所以咧，我哋係提取一個技術，萃取咗都係一個專利嘅技術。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將呢幾樣嘅原材料拎佢要嘅嘢，就組合成為一個方劑。咁所以咧，點解我哋嘅科學數據對我哋嘅肺部係淨係做咗幾耐咧？冇記錯應該係大概90日時間，就已經可以令到我哋嘅肺部嗰個氧化下降咗3-4成。最重要就係咩咧？頭先就係講嘅就係心腦血管，我哋嘅氧化程度亦都係上升咗。因為最麻煩就係血管入邊嗰啲氧化，我哋好多時候咧就積咗喺我哋發炎咗之後，積咗喺我哋血管入邊嗰啲觸脈氧化，嗰啲就會塞血管噶嘛。咁所以最主要就係令到嗰啲會軟化，會令到我哋嗰個抗嗰個觸脈氧化嘅酶提高，咁咪冇咁容易氧化到我哋啲血管啦。第三樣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成日
氧化其實係咩咧？其實真係老化。咁我哋要快速令到我哋嘅身體嗰個自由基去打佢，就係用乜嘢咧？就係用一啲我哋本身草本嘅嘢去令到我哋身體強啲，女士靚啲，男士就型啲。其實就係抗氧化。點解咁襟睇嘅？我每一次見你都咁後生嘅，其實就係呢個抗氧化嘅功能。咁所以其實唔係淨係表面望上已經係最後嘅後果嚟㗎啦。我哋嘅五臟六腑，我哋嘅血液，我哋嘅血管入邊睇唔到嘅嘢，抗到氧化，我哋副計就靚啦，就係咁解。咁所以咧，我哋專門針對我哋嘅心肺啦，然後咧咳嗽啊、喉嚨痛啊、成日容易講嘢，特別係譬如講嘢比較多嘅老師啊等等呢啲職業性嘅嘢，都特別係需要呢一個叫做清潤系列嘅。好，第二樣咧就係咩咧？我哋女士嘅陰脈。但係唔好話我哋男士就唔需要喎，點解咧？因為佢最強嘅功能，相比頭先個清潤飲咧，因為呢一個嘅活燃咧，佢最顯著就係咩？就係提升免疫。咁所以最近咧，咪好多朋友應該都唔係最近啦，依家都未啦。早排咪都好流感啊，好強啊嘛，即係一路咁傳。咁其實我成日都同我啲朋友講，我話總之你屋企備定有活燃。有冇清潤都其次，活燃一定要。因為點解咧？如果即係感到快速有一個少少唔舒服嘅情況之下，喺感冒初期，活燃係最快令到我哋嘅免疫力提升嘅。因為佢除咗補氣血之外，點解咧？因為活燃入邊佢有一個叫做頭先講咗，我哋人參都係提氣㗎嘛。咁頭先係用咗百合同埋茯苓啊。呢一個組合就用咗咩？就係用咗玉竹去同佢平衡。咁所以咧，佢亦都係提氣得嚟，佢係唔會燥嘅。呢個組合係幫我哋補氣，但係潤促，唔會上火。第二個組合就頭先講，點解活燃咁快速幫我哋補血咧？因為佢有枸杞同埋黃精。咁大家都知黃精喺坊間，就算自己買都唔係平嘢嚟㗎啦。咁我哋嘅黃精係用咗佢最有利去令到我哋補血嘅嗰個元素，嗰啲熱氣啊、上火嗰啲部分全部都冇。咁第三樣最重要就係玫瑰同埋牡丹，佢唔係淨係靚咁簡單，佢係令到我哋打通晒成個微循環，令到我哋嘅氣血運行得好啲，所以個抵抗力係會快速上升。咁所以數據咧就係如果 keep 住一路有飲呢個活燃嘅朋友，好明顯嘅，佢真係會白點，真係 keep 住會容易有一個美白。我係後尾睇翻佢個科研數據，因為中國大陸一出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食㗎啦。嗰時都唔知原來佢有呢個美白嘅功效，後尾先睇翻佢個科研數據，佢有一個美白嘅功效。第二樣就係貧血，貧血呢度咧，我哋已經有好多個例子，連續食3個月度，每一日大概2至4啦，即係睇翻自己本身佢經濟嘅情況啦。咁大概3-4個月時間到，嗰個指數嗰個血紅素真係有得提升。呢啲係除咗公司出嘅一啲科研，我哋自己好多個實證都係一個叫做改善貧血。咁我自己都係一個例子嚟嘅。我之前咧啲手腳係好凍，咁但係我唔記得由幾時開始，我係自己 feel 到自己係暖嘅。即係嗰種狀態，我已經好耐冇感覺到喺啲咁凍10零度嘅冷氣房入邊，啲手腳係暖，嗰種感覺係唔知幾時冇咗嘅。咁所以咧，呢一種係一個好快速可以提升到，可能真係幾個月時間去基礎營養，再加埋呢啲咁嘅補充。咁而最重頭先講嘅就係增強翻免疫啦，同埋微循環啦。好啦。在場嘅朋友可能相對嚟講咧，呢一個補心咧，可能係大部分朋友大部分在座朋友會，你哋可以當佢真係 friend 嚟嘅。點解咧？活血化瘀，香港有90%嘅報告出咗咧，我哋個脾都係弱嘅。除咗真係飲凍飲呢啲歷史之外啦，其實係一個氣候嘅環境。香港始終都係相對好少人話，我哋可能調理腸胃，好少話我特登揾啲劑方去調理脾嘅。好少嘅，咁所以咧，同埋我哋平時食嘅食物入邊又好少針對，哇！你食呢個咧健脾嘅極少，
咁所以咧，佢一路個皮嘅種啊，主運化，即係話我哋身體食入去嘅營養，我哋要搬去邊個位置？搬去你個腸、你個眼睛、你個腦袋，其實搬去邊度，係要靠個皮去幫你運化出去嘅。咁所以咧，我哋護好咗個皮咧，其實成個人嗰個循環都會暢通好多，同埋佢會幫助我哋嘅肝臟解好多壓力嘅。好啦，咁點解呢個陳皮當歸同埋沙棘佢呢個組合咁強大咧？咁我哋嘅當歸係用咗當歸嘅頭部。大家如果有對中醫有了解嘅朋友都知，當歸嘅頭係最貴，但係我哋係淨係攞咗佢當歸入邊嘅補血成分，嗰啲頭先話齋燥啊、熱啊嗰啲，全部都唔要。咁所以其實佢除咗佢係補血之外咧，佢係通我哋嘅脈啊，通脈啊，即係我哋嘅脈象咧，有啲咧咪好沉默嘅，即係好揾好耐都揾唔到嗰個脈象，好暗沉啊嘛。其實即係我哋身體入邊咧嗰啲機能相對嚟講比較可能弱少少，佢呢一個當歸最快就可以幫我哋通呢個脈象。而第三樣就係沙棘，沙棘可能我而家聽坊間越嚟越多嘅人都會有啲叫咩沙棘飲，但係我哋呢個叫複方，即係一個組合嘅配方。咁沙棘咧就係幫我哋生津，係啦，譬如口乾，譬如經常半夜要去洗手間，成日都係去完廁所之後又喉嚨乾要飲水嘅朋友，呢個係絕對幫到手。而最重要係咩咧？大家睇翻我哋右手邊嘅呢一啲叫做化驗嘅報告，係保護到我哋血管嘅內皮，即係話保護到血管最入邊嗰一層，令到我哋嘅血管強化，佢個發炎因子減低咗咩咧？57%。咁然後嗰個低密度脂蛋白呢個咩？即係俗稱嘅膽固醇啦、血脂嗰方面嘅嘢啦，亦都減咗一半。最重要啦，第三樣就係咩咧？就血管嗰個斑塊，即係我哋嘅皮膚，我哋嘅血管發炎咗之後累積咗嗰啲叫做斑塊，亦都係減少咗明顯地減少咗嘅，係啦。但係幾多 percent 佢冇講，大家睇翻嗰個圖就變咗佢嗰個顏色已經減弱咗，係啦。好，呢一個頭先講咗，除咗補心健脾之外咧。杏兒最近最強嘅地方咧，杏兒撈飯係事實嘅，佢真係可以喺你食飯嘅過程之中，去同你飯係一齊食嘅。咁點解佢咁強嘅效果咧？如果本身已經食緊糖尿病、糖尿藥嘅朋友，或者本身血糖偏高嘅朋友，係一定要跟杏兒。但係係唔係後生嘅，或者我哋平時冇呢個血糖高、糖尿病嘅朋友就唔使杏兒咧？唔係，因為點解我哋平時食嘅粥粉麵飯，出街食嘅呢啲汁啊，或者其實坊間一定有好多你唔知邊度嚟嘅糖，咁所以杏兒係幫到我哋做咩咧？就係做抗糖，減低呢一個糖嘅吸收，加快糖嘅代謝。咁所以佢最重要就係咩咧？我哋成日講消渴啊，其實就係糖尿，其實就係消渴症啊嘛，成日都覺得口乾又津液好少，喉嚨成日都棘住，然後最重要就係咩咧？成日都要去飲極水都唔夠嘅情況下，其實咧好簡單一句就係咩咧？我哋嘅嗰個叫做葫蘆巴子同埋肉桂係直接暫時4款入邊係唯一暫時呢4款得杏兒係直接溫腎健脾嘅，係直接補我哋嗰個腎氣嘅。咁所以咧，如果就算特別針對性，我依家有好幾個嘅朋友，佢真係加咗杏兒之後咧，我叫佢每一餐你食乜都好，你就食緊嘅過程之中，如果你食飯，你咪撈落啲飯度，就咁飲又得，撈落飯又得，大家試下，真係 OK 嘅，因為佢本身佢冇藥味，佢又唔係甜，總之就個味道係正常嘅。咁然後咧，佢係連續咁樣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佢話佢半夜去廁所嘅時間少咗，可能以前係要3-4次，其實我真心講我好難想像半夜要醒3-4次去廁所，其實就係腎氣不足啊。佢話一去到凌晨3點4點嗰個時間，佢話唔知點解就會醒，就要去廁所。
咁所以其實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入邊嚟講，其實就係腎氣不足啊嘛，咁咪變咗經常都要半夜去廁所啦。咁呢個就係快速去幫助到我哋，除咗處理糖尿、血糖嘅問題之外，我哋後生嘅我哋係咪都要 keep fit 啊？我都唔想食個甜品有罪惡感，咁我咪跟一條行儀咁樣咯，係啦，就可以真係一路都 keep 到嘅。好啦，呢個係一個實際嘅 case，其實呢位就係我爸爸嚟嘅。頭先我咪同大家講嗰條脷底嘅，其實喺呢個保心出嘅時候，咁我就見到好多WeChat， 大家有冇見到啲視頻號咧？我哋有好多啲宣傳噶嘛，就好多人發出嚟話，哇條脷唔知幾多日就變咗顏色，我就即刻叫我阿媽影我老豆出嚟，因為我老豆嗰陣時係有少少講緊係佢3-4年前係有高血壓。糖尿雜戒，但係我幫佢減咗重之後咧，佢一路 keep 得好好。但係因為你記唔記2月份啊？2月份經歷過啲咩啊？聖誕過冬新年之後咧，佢就血壓又開始踩界。嗰陣時依家影佢嗰陣時係168，咁我就即刻叫我阿媽影我老豆嗰條脷底出嚟。結果咧真係好似蜘蛛網咁樣黑色嘅，係紫黑色。1個禮拜呢條脷嗰陣時，我最擔心佢係呢條係黑色。咁我就即刻，因為我老豆其實都食緊營養早餐啊嗰啲基礎營養噶啦。咁但係咧就真係出咗保心之後，我就叫我老豆每晚瞓覺之前食2條，食咗1個禮拜再影，因為我記得啊嘛。我之後叫我媽，喂，媽子你快啲再影下老豆。結果就右手邊，我媽都好愕然嘅，就即刻變咗啲嗱，好明顯呢條係已經紅潤，佢條脷紅潤咗，即係話佢氣血可以通咗。咁佢話佢食嘢，佢明顯 feel 到佢食嘢咧係個味道係清晰咗嘅，係啦，呢個係我老豆最切身嘅一個感受。咁所以到依家佢呢度1個禮拜度啦，佢之後持續一路有食噶嘛。咁去到咗大概1個月度，佢個血壓到依家都係大概120幾、130幾度。係 keep 住都係咁樣，咁所以我就呢樣嘢我從來冇俾佢斷㗎啦，因為我已經叫佢當 friend 咁樣。總之你每日晚瞓覺之前就拍2條，就係咁樣，就係喺基礎營養嘅情況之下額外補嘅。咁所以上邊嗰啲心腦血管嘅配方，佢其實都有食㗎啦。因為我爸媽已經佢依家對於營養嘅認知夠晒佢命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已經好乖做咗定期訂貨，每1個月都已經食緊一啲好主要嘅基礎營養。漢本水嚟咗之後就加快咗佢成個身體嘅代謝咁解。好啦，呢個咧就係一個行儀嘅見證。咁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叫做夥伴啦。佢其實基礎營養都食咗唔短時間嘅，但係佢好為食，佢就好中意同4大長老，佢亦都好孝順，成日都中意飲茶啊嘛。咁你去得飲茶，你會唔會好乖咁樣呢樣唔食嗰樣唔食？其實唔會，但係飲茶大家都知，如果學過營養嘅，其實會好多飲茶嘅陷阱啊嘛。譬如如果牛肉丸入邊係冇牛肉噶嘛，係啦，嗰個燒賣入邊係粉嚟嘅啫嘛，係咪？即係其實好多陷阱。咁所以咧，佢一路都 keep 住嗰個血糖咧都落唔到嚟，係啦。咁直至到公司出咗呢個行儀之後咧，佢做咗啲乜嘢咧？佢就照樣營養早餐，但係佢就多咗用嗰個叫咩無糖飴去隔我哋嗰個糖分嘅攝入，然後佢每一餐都跟呢一個叫做行儀撈飯，1日3餐都跟。咁啊結果咧，佢個空腹血糖係由呢個6.0去咗4.7，都係2個月時間啫。咁至今呢一個朋友呢度係講緊係4月份、5月份到依家啦嘛，都半年時間啦。至今都係保持得非常之好嘅，係啦。呢個朋友每一次嚟分享嘅時候咧，佢都好激動啊！佢話我都估唔到行儀真係咁犀利咁樣咯。咁好啦，呢個咧就係有朋友識嘅都知我哋嘅Body Fit 嘅營養總監叫做 Sam Sir 啦。其實佢唔講我哋都唔知啊。佢有一幅圖咧，我揾唔翻，佢係喺呢一笪地方啊，呢一笪，佢係有一笪咧你拗佢會痕。你唔理佢其實冇乜所謂，但係硬係揞住嘅地方，我唔知有冇朋友試過呢啲叫做好鞋啊，即係嗰層皮咧成日都好似焦住咗喺度咁樣。咁然後咧上次就係我同阿 Sam Sir 傾偈過程之中，咁我講完漢本水之後啦，佢話：咦，抗糖喎，不如都因為行儀撈飯咧，其實就係 Sam Sir 創出嚟噶嘛。佢話試下個味 O 唔 OK？ OK。咁點知佢就一路都行儀撈飯。
咁先發覺原來佢除咗佢本身已經好 fit 啦，你都唔使減重噶嘛，佢係教練嚟噶嘛。但係因為佢身體多咗呢個抗糖嘅動作，令到佢嘅成個代謝由呢個嗱佢都有寫嘅，因為佢都有學嘅，由腎開始，肝心脾肺腎成個代謝減咗糖之後咧，佢個皮膚呢笪都滑咗。咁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翻有一啲無名腫痛啊，唔知點樣處理嘅呢啲問題，可能忽然間你唔見咗都唔出奇嘅。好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叫做年青人行氣活血，就係調理咗佢一個處理咗好耐都搞唔掂嘅 M 嘅問題，就係當時咧佢成日都覺得唔舒服啦、痛咧都係女孩子心事啦。咁就係亦都係聽完咗漢本瑞嘅知道補氣養血嘅活言之後，咁佢就親身試咗大概應該佢嗰上次分享好似話唔知個零月定2個月到，咁就已經成件事情順利咗，然後一樣同我一樣個手係亂翻嘅，亂粒粒嘅。咁呢個都係一啲好多真實嘅見證啦。咁右邊咧就係邊個咧？就係阿 Karina。Hello，係 Karina， 佢本身係喺香港移民去咗加拿大噶嘛，咁佢居車勞頓咧，又搭飛機又成啦。咁原來亦都係啦，就佢聽翻啲錄音，因為當時我哋講漢本瑞嘅時候，佢唔喺現場啦，佢聽翻錄音嘅時候，佢就發覺原來好痛，啲頸痛，係啦，去翻加拿大嘅時候瞓得唔好，咁後尾佢就同我講翻，我就話俾佢聽，你拍啦。咁啊，我哋拍意思即係咩咧？你屋企有乜嘢就食乜嘢啦咁樣。咁佢結果咧就係食咗呢個活言，因為嗰陣時佢我唔知佢有冇清潤，佢話冇。咁話咁你飲活言啦。咁啊活言幫佢做咩？就係通咗嗰啲氣血。咁啊結果就好快就成件事就解決咗。咁所以咧，當有時候有啲朋友話我真係瞓得麻麻地，我瞓唔冧喎，又或者係我硬係覺得好容易醒喎，好難瞓入覺喎。其實呢樣嘢都幫到手嘅，係啦。好，漢本瑞系列其實講完咗㗎啦，咁但係咧我都會略大少少叫機緣因會俾大家，因為點解？因為我哋今日做嘅呢個 promotion，嚟緊嘅 AI 中醫都同機緣相關，咁所以我都簡單同大家去帶過我哋嘅機緣因會。其實由中國大陸推出開始咧，佢好快已經超過10億嘅生意額，淨係一款產品。咁所以咧，佢已經係我哋漢本，其實佢唔屬於漢本瑞，佢屬於我哋嘅中草本。但係佢喺抗衰老嘅細胞修復入邊咧，佢依家都攞咗 number one 㗎啦，攞咗好多獎，喺中國攞咗好多獎。咁第一樣機緣因會其實簡單啲係咩嚟嘅咧？就係喺我哋嘅細胞層面去幫我哋去修復，係啦。喺成個過程入邊，我哋嘅細胞嘅衰老有12個靶點。機緣因會係12個靶點都可以全面修復嘅，即係話無論我哋嘅細胞嘅內外中成個環境入邊都可以修復翻。好啦，喺呢個係新聞報道嚟嘅，喺我哋嘅中央衛視，如果在場嘅朋友應該都知，如果一個企業佢要上到中央衛視，其實佢唔係用錢去解決嘅，佢係真係有呢個實力。咁然後咧，中央衛視出咗幾台都係關乎呢啲健康嘅一啲叫做題材，揾咗唯一一個合作伙伴就係柳崔萊，佢去咗我哋嘅磨石農場嘅實驗室入邊去睇點解呢一個機緣因會可以幫到我哋至今唯一間公司嘅一款產品係全球得一款係細胞靶向修復嘅，仲要係全植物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嘅成個過程入邊咧，係自從央視推出咗呢一個報導之後，更加恐怖，直情係搶手。因為啲人其實大家普羅大眾其實唔會知啊嘛。咁但係經過咗央視嘅否底之後咧，即係挖深咗點解你會做到呢件事出嚟啊？因為我哋用咗10年時間做咗嗰個 AI 神農系統，係超過6萬種嘅植物因子，去不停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咁樣計咗5種嘅植物因子出嚟，最後就 confirm 咗佢係可以得到呢一個全面抗衰嘅一個功能。咁所以咧，呢5種嘅植物我唔講晒，講其中一種就係咩咧？就係我嘅野鷹梅。野鷹梅咧就係喺我哋其中一個一下唔記得咗嗰個叫原子彈炸嗰個地方，
一下子講唔出嚟。係啊，即係有一個原子彈炸咗個地方，嗰陣時咪全部冧晒咗噶嘛。咁就唯獨是當時有一隻植物就係野櫻梅，可以喺嗰度生長。所以後尾 check 咗出嚟之後咧，就係呢個原來佢入邊有好強嘅抗氧化、有抗癌嘅、抗輻射一個功能。咁所以咧，呢個野櫻梅咧就廣泛被去流傳咗，知道原來佢有一個咁強嘅抗氧化嘅功能。咁所以亦都係我哋嘅 AI 神農系統計出嚟嘅。咁而最重要就係咩咧？呢一個5個組合咧，其實成為有一個獨家嘅專利，就叫做咩咧？黃金互回矩陣。複雜，簡單啲理解，即係咩咧？即係全面抗衰。係啦，好啦，俾一啲數據大家睇翻，喺7小時減低大概36% 嘅炎症。然後喺 DNA 修復24小時可以預防同埋修復，48小時可以提升我哋線粒體嘅代謝，可以令到佢活躍。最後啦，總結一樣嘢就係咩咧？呢一啲係去到咗好後期近呢3幾個月時間最新出，因為已經出咗差唔多2年時間啦嘛。咁喺呢個係最近呢幾個月時間做咗一啲炎症嘅因子可以降低30%，即係連續用90日。咁然後皮質醇係咩嚟㗎？大家應該都知係咪？係壓力指數。咁所以有啲朋友，如果我係好緊張瞓唔到覺，或者瞓覺好易醒，或者我係長期工作家庭壓力都好大情況下，呢一個係我哋有一個心理博士都有講，就話面對一啲有情緒、有壓力，或者係本身有一啲心理障礙嘅朋友，食咗呢個肌原因活之後，當然前提都係要基礎營養，加咗呢個肌原因活之後咧，係明顯改善到佢呢一個症狀。咁而實際嘅數據亦都顯示咗個皮質醇嗰個指數係減低咗24.3%。咁然後亦都嗰啲叫做皮膚狀態啊、衰老狀態就唔使講啦。咁所以咧，總括一句咧就係、全球第一款細胞靶向抗衰嘅產品。咁佢可以7小時改善身體炎症，24小時去修復受損 DNA，48小時提升新陳代謝。最重要係咩咧？6日可以令到細胞嗰個衰老下降16%。咁所以咧，俾少少一啲case 係基礎加咗肌原因活之後嘅一啲改善嘅案例。咁然後係一啲譬如好嚴重嘅牛皮癬啊、糖尿腳啊，甚至乎頭先講嘅嗰個失眠嘅抑鬱嘅，呢個係心理學家嚟嘅，分享一啲 case 啊。然後亦都有啲係癌症嘅患者嘅一啲改善啊，包括好多係內地嘅 case， 內地就更加多啦，因為日本人有好多嘛。咁我哋收集咗一啲有啲朋友都覺得我有冇咁誇張啊？其實就係咁誇張，因為我哋唔係愛嚟醫病。只不過我哋每一個身體嘅疾病都需要我哋自身嘅免疫系統，我哋嘅自愈能力。你俾夠營養佢，你俾夠呢個令到佢細胞去修復到嘅情況下，咁我哋係自己打贏自己嘅，自己幫到自己嘅。咁所以右上角呢一個咧係我嘅二仔嚟嘅，即係讀緊小6嘅嗰個二仔。咁佢成日做運動，翻到嚟有一晚咧對眼腫晒，咁佢捉到呢邊。就捉到隻眼咧，一瞓唔係嗰一晚我嚟翻到去嘅時候，我話你做咩啊？你隻眼咁樣，佢話媽咪唔知啊，我睇嘢好，佢本身隻眼都唔大㗎啦，佢仲要係咁樣，佢話唔知啊媽咪，我今日隻眼擘唔開。咁後尾咧咁就，因為嗰陣時係講緊應該大概半年前，我有冇日子啊？係半年前3月份係啦，3月份。咁以前佢都試過嘅，我喺屋企裝修完咗之後咧，捽咗入去咧，都係要基礎營養。我嗰陣時好大量俾食魚油啊、益生菌啊。蒜我都要逼佢食，因為蒜都消炎㗎嘛。但係都冇咁快。但係呢一個係我加咗4條肌原，因為佢中意飲，好似飲果汁咁樣，飲咗4條肌原，瞓醒第2朝就起咗一半。之後返學之前再飲多咗4條，返到嚟媽咪我冇嘢啦咁樣。係快到咁樣，咁所以其實因為呢啲係我自己親身經歷嘅 case， 咁我就可以好有底氣話俾大家聽。咁至於網上嗰啲，咁都係大家分享出嚟嘅啫嘛。我都建議大家係咩咧？係多啲去感受
記錄翻你自己嘅一啲狀態，用到好有強烈嘅感受去詳細記錄翻，因為呢啲真係可以幫到好多身邊嘅朋友。好似我自己呢啲親身嘅例子，咪可以話到俾人聽，喂，原來消炎真係好快喎咁樣。咁而咧頭先都有講嘅，今日正我都唔知係特登定係咁好彩。我一睇嘅時候，咦，11月11號咪就係今日。啱啱10點半，大家見唔見出邊啊？有一 pack 嘅禮物，其實就係做咩？就係必須要有一個機緣恩活，然後咧就喺漢滿隧道呢個系列，佢買滿1680蚊，咁佢就會送呢一 set，都係機緣恩活啊，呢個活現啊、行義啊，即係烏系列都有額外送試飲裝，亦都加埋有一隻杯啊，我記得係嗰個呢個。又係格嘅嗰個壺，咁所以咧，如果有需要朋友可以去購買啦。然後我一路都有講啊嘛，就係嗰個 AI 中醫個檢測，當初咧其實係好短時間咁樣去做咗一段，應該係2-3日時間。咁但係咧嚟緊嘅19同埋20，因為我淨係至咗20號啫。19同埋20號喺公司都有一個叫做蔣卓群教授。咁佢會嚟香港，同埋我哋香港嘅其中一個中醫叫做Carlos，我哋上次做中醫解毒報告嘅時候，佢都喺度。咁可以約翻19號同埋20號兩日都係一樣嘅。咁就自己報名可以加一個朋友，就去做呢個3點鐘，就係做呢個叫做心肺篇。如果係4點半，就係脾臟同埋穩糖。咁就呢兩個嘅課題。咁當我哋頭先咪講啦，我哋中醫嗰個檢測啦，記住如果買咗呢啲產品，keep 單，然後咧喺呢個19號開始，11月19號至到12月4號都可以喺 AEC 即係出邊做預約，就做嗰個中醫嗰個 AI 檢測，咁佢就會一份詳細嘅報告俾到大家去睇翻，對應翻係咩體質，然後飲食點樣處理。營養點樣配搭 ？O 唔 OK？有冇問題？我今日分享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OK， 好 ，thank you， 時間交翻俾你。深入淺出啦！我覺得最大得著就係當然係漢滿隧講得好清楚啦，深入淺出啦，同埋咧都揾到自己嘅體質啊！大家揾到自己嘅體質啊，係咪可以多過一個㗎？好似好多都做咁樣，好多嘢都要補充翻咁樣。好，咁咧我講下下個禮拜咧，下個禮拜就係都有繼續有智慧坊啦。咁下個禮拜係講咩咧？就係講中風嘅預防同埋康復啊。咁咧呢個好重要喎，因為其實咧原來中風咧係第2大嘅致死嘅原因嚟嘅喎。咁咧同埋80%嘅中風咧都係可以預防㗎。咁我講下預防。咁但係真係個唔好彩啦，有機會有啲人可能之前未識得好搞好自己身體啦。咁咧點樣可以康復咧？康復得好咧？咁我見到有個康復者嘅分享，好似喺現場喎，係咪啊？係嘛？我頭先有做運動咯，我完全睇唔出你曾經中過風，好犀利啊！咁大家下個禮拜記住啊！咁咧講者咧就係阿 Helen 啊。呢個國際註冊營養師呢度啊，呢度啊，咁咧講者又喺度康復嘅，呢個康復者嘅分享又喺呢度啊，大家記住下個禮拜嚟，同埋叫多啲朋友嚟，等佢哋都可以有呢個預防同埋康復，好唔 OK？好，今日嚟到呢度，多謝大家。陣間又係海報啦。阿蘇哥會幫手影張相啊，麻煩大家稍為等一陣啊。好，影埋啲大合照。